喂，今次新鮮滾熱辣未試過咁啊！你哋好嘛？你試過咁玩啊？好眼瞓啊！好眼瞓啊！而家呢就係啱啱打完總決賽第7場啦，咁就雷霆依家順利奪冠啦。咁就即係即係刻做一場 live 先啦嚇！如果唔係就好最似新鮮滾熱辣啦！呢一集係，未試過，我哋未試過啦，人而家都我哋未試好興過啦，嘅。人哋個個都興喂嗱嘅。報時先，而家我哋三地睇緊啦。我而家就香港時間11:34嘅，係你哋嗰邊而家幾我就點啊？我就8點半啦，下晝夜晚你啲時間咁好嘅，我而家0434啊04340272272027。0646064608780878嗰啲。係啦，咁啊，辛苦作晒 為應該 Jacko 啊！係啊，作為一個少數我唔知係咪我哋唯一一個就三地連線直播嘅 NBA 節目，我諗都應該係唯一一個咁滯㗎。我基本上冇見過有第二啲即係廣東話 YouTuber 係講 NBA 係喺英國嘅咯。我真係未見過。講 NBA 嘅少，講 NBA 嘅少，三地講 NBA 嘅再少，係咪先？我未見過英國有香港人講 NBA 咯，YouTuber 咁三地呢啲就唔係賣三地點嚟呢啲就嘅。唔係我哋嘅，第二我哋啲唔用三地嘅。正常係應該唔做㗎啦，屌你真係係啊咁撚煩，次次約時間都嚇。都係咯。咁咁有一個就要起身總之即係一句講晒啦。咁啊，呢個雷霆咧就恭喜 OKC。嗱，其實係中間雖然好多波折，但係始終雷霆節都係其實係今年嘅大熱門嘅，你哋都可以話，即係大熱奪係冠係嘅，嘅都的而且確係算係。嗯，你問我如果我真係要將雷霆擺做大熱門，係由簽咗off season 簽咗 Harrison 開始啦，真係我都哋覺得係。上季Caruso 咯，即係我哋節目都講同過， Caruso 呢兩個，Caruso 簽到同埋誒 Hudson，即係即係甚至去到 final 嘅表現都係好睇，即係睇得出同上年嘅分別，佢兩個嘅作用有幾大。係啊，因為我哋上年我哋都係睇足呢一個嘅季後賽啦。咁上年我哋做嘅時候，我哋都講一樣嘢，就係話，喂，雷霆有兩個位我哋需要都幾重要去補強嘅。第一個就係內線嘅柱啊，即係你起碼你都要一個動個人幫喺度 Chet 啦。Holmgren 頂到下嘅人，因為 Chet 係 Holmgren 啦太瘦啦。係啦，另外一個咧就係撇除咗 Luke 以外，可能嘅一個外線持球嘅防守點啦，或者個持球點啦。咁呢兩個補強，我覺得就正就係針對性地去補強啦。然之後就令到咗今年嘅雷霆，喂，雷霆其實真係由季頭 lift 到季尾㗎。係，同埋 Caruso 帶到嗰種即係季後賽嗰種嘅韌性嗰種俾雷霆咯。即係佢哋所有大部分都波啊後技啊好好，但係就係冇嗰種火啊死咬住嗰種感覺啫。Hustle 啊，係啦，hustle 阿就翁金華話齋呢啲就係啦。 hustle 啊。咁啊，Caruso 就帶到呢樣嘢俾佢啦，抵到爛啦，淨係一個你講啲嘢咁正面嘅，我仲想話 Caruso 就帶到一種雷霆可以即係啲侵略性防守冇咁易俾人吹罰嘅效果俾佢哋添。唔係嗱，首先第一，雷霆本身有侵略性防守嘅，有 Ludo 喺度，我唔覺得雷霆係冇侵略防守。唔係吹少咗啊嘛，最緊要係我係覺得。但反而 Caruso 嚟，即係嗱，我認同 Caruso，即係作為一個湖人迷啦，我覺得湖人近呢幾年其中一個最失敗嘅操作就係因為慳錢而唔去做 Alex Caruso 啦。而 Alex Caruso 就係嗰個嘅數據嗰個數據就反映唔到佢重要性嘅。就第一，佢本身係一個有 key ball 有三分嘅人，你唔需要佢做太多㗎。但係佢做到 key ball 加三分，而佢主責係防守。咁呢啲咁樣嘅功能性球員喺邊隊波裏邊都一定係好需要呢啲咁嘅人嘅。咁啊，尤其是而家雷霆，其實我哋一路由其實雷霆有啲嘅缺點都仲係未改善到嘅，但係始終冇一隊波係永遠都冇缺點嘅。哪怕係 Jordan 年代，佢哋隊波都一定有佢哋嘅 respect 啦。咁啊，但係誇張啦咁樣。咁啊，唔係都有嘅。出嚟啊！哇！而家啲人都成日都講 Jordan 3分唔好啊嘛，咪差弱點咯。咁三分係弱點嚟嘅，都係一個，但係佢唔係成隊波啊嘛。
成隊波我都覺得有㗎，成隊波3分都係麻麻地啦，同而家咁比就。喂，有區喺度喎，咪玩啊！唔係咁得一個區啫嘛。咁啊，但係講翻啦，雷霆啊，我自己我唔知啊，即係作為一個由3少年代開始睇嘅雷霆迷咧，頭先我哋開麥前都問我一樣嘢，就係我哋我哋呢個節目一定有溜馬嘅 fans 喺度啦。我咯。咁但係雷霆 fans 係啦，我雷霆嘅 fans，我唔敢講我而家係定唔係。你而家係就即刻做嗰啲咩㗎咯喎？你而家做嗰啲勝利球迷。勝利球迷喎，我歡迎你有呢種勇氣做勝利球迷。唔係，我而家係輸波球迷，係咪應該咁講？唔係。因為我自己即係而家嘅 SGA 太好強啦，呢個毋庸置疑啦。但係唔係因為佢強而我會中意㗎嘛？而反而就係因為我未必，我就因為可能佢有一啲嘅人性或者有啲其他嘅嘢，我反而更加會中意嗰個球員㗎嘛。即係譬如可能係我哋講嘅Jalen Brunson 啊，我成日都會提呢幾個名㗎。Jalen Brunson 啊 Anthony Edwards 啊，即係佢好強，但係你都覺得佢有啲嘅性格特質係會中意佢嘅。我哋早2-3集都成日會講一樣嘢，就係今時今日嘅 SGA 係佢係一個 superstar，但係好似佢嘅媒體曝光，除咗球場上面之外，你唔覺得佢場下有好多㗎？你覺唔覺得出 SGA 嘅性格係乜嘢啊？準確咯，性格係準確標準咯，冇啊，即係冇乜大性格啊。係啦，咁我唔係話特別好中意所以我唔係唔中意，我係冇嘢令到我中意佢。而家嘅 SGA 就或者而家嘅雷霆就係咁樣樣咯。係，不過雷霆嘅即係如果即係我哋節目嘅其實都講幾年，其實一直都係好欣賞雷霆嘅操作嘅。冇錯，但係到而家真係到攞冠軍都有一下覺得嚇。攞撚咗㗎啦，即係好似都好撚順利喎，即係喺不嬲 NBA 攞冠軍，就算你話要嗰啲湖人啊咩攞冠軍，其實都係難嘅事嚟㗎嘛，即係應該咁講。其實我睇咁多年波咧，左排攞冠軍係通常都係嗰啲幾個巨星突然間湊埋一齊啊，咪就係詹士去熱火嗰啲，我就覺得好容易咯。係咯，嗰年嗰啲就會覺得係啦，係你啦，攞硬啦咁樣樣，但係跟住都唔係啊咁有呢種感覺。呢幾年就冇呢種感覺，呢幾年都唔係嘅。呢幾年都有勇士，都有湖人嘅，你係咯。咁但係冇嗰種係突然間，呢隊波超班得好犀利，跟住就係你啦咁樣嗰啲。應該咁講，我想講雷霆嗰個操作係而家好多人學啦，即係例如草癖呢樣咁嘅行為啦。咁但係佢係先鋒嚟㗎嘛，佢係或者即係操作得最比較好嘅一隊，同埋行到極致，同埋佢都係比較早去做㗎嘛。咁就唔係草星，就唔係嗰啲簽幾大巨星巨頭嗰啲星都係自己劈翻嚟咁樣，即係而家嗰啲。咁就係其實就係一種新嘅建隊嘅方式，而咁快又見效咁樣咯。所以我覺得都幾特別咁啊！今次佢攞冠軍個感覺，即係好似係做啱咗。你見佢冇乜大 trade，即係其實呢幾年佢都冇乜啲好大嘅 trade，冇乜或者 trade 翻嚟都係角色球員。係啊，旁門左道我唔敢講。唔係啊，即係冇嗰啲咁嘅洗橫手啊，買個星翻嚟嗰啲咁嘅十個人換佢一個人翻嚟嗰啲咧，好鬼大，即係大轟動嘅交易冇喎。嗱，幾樣嘢啦，你問我自己就我唔覺得佢特別好新或者好強，佢草癖係好勁，佢草癖好勁。但係嗰個自家洋球星咧，咁我之前當然有金州勇士啦，金州勇士嗰陣時個金州都算係啊，伊古達拉咁係叫做 side cast 嗰啲配角係 trade 翻嚟之外，其他都係叫養出嚟啦。咁但係佢雷霆嘅草癖係相當之誇張嘅。就算今時今日佢你諗下，我哋仲有4個，未來7年係有15個，今年我唔記得有幾多個，我都未睇翻。咁跟住另外一樣嘢就係
佢哋嘅養成，我相當之覺得係成功啦。喂，而家嘅佢哋嘅正選，我哋話佢三巨頭啦 Chet Holmgren、Jalen Williams 同埋 SGA。SGA 佢原本係攞嚟 trade Paul George 嘅一個籌碼，一個配角，變咗做一個 top star，好成功啦，係咪先？佢喺快艇嗰時，你都唔覺得佢有 superstar 嘅潛質㗎，都未必入到 all star 添嗰陣時，你可能如果你就嗰陣時就咁睇，咁啊你呢個真係喺 CP3 喺呢一個嘅Dennis Schroeder 隔離叫做學習咗佢哋好多嘅嘢啦，然之後就逐步成長咗啦。咁啊，跟住 Chet Holmgren 呢個就真係呢個都係風頭躉嚟嘅。係啦，我唔話佢天之驕子啦，但係佢嗰年嗰頭三個 pick 一定知有佢份㗎啦。Paolo Banchero 佢同埋隔離嘅 Jabari Parker， 你Jabari Smith， 你都知道一定係佢啦。咁但係 Jalen Williams 唔係喎，Jalen Williams 又係佢哋自己 pick 翻嚟，因為20 pick 到變咗做一個真係第二當家。你會覺得雷霆其實呢三個係咁樣做，雷霆後邊有好多係啲 undrafted 嘅喎。Ludo 嚇，跟住今年經常性會見到嘅另外一個 Jalen Williams 啦，咁跟住可能就係Carson 啦，咁都係叫做佢哋自己嘅培養翻嚟，自己真係可能 undraft 啊，用唔同嘅方法去揀翻嚟啊。你會見到佢哋自己佢哋嗰個嘅建隊嘅文化係一個我哋覺得一個好理想、好極理想。甚至乎而家攞咗冠軍之後，嗰個球隊結構都仲係好理想。係啦，因為你見到我哋過去呢10年好多嘅球隊，臨攞總冠軍之前嗰一兩個大 trade，其實係 all in 咗好多嘢落去換翻啲嘢翻嚟㗎嘛。譬如你金塊，你 last 一個拼圖就 Aaron Gordon 啦，跟住再或者可能之前嘅公鹿簽呢一個 Jrue Holiday 又係一個大 trade 啦。咁你如果當嗰啲嘅主要球星一老咗，或者攞完個冠軍之後嗰一兩年，你會發現，咦，好似承擔，好似冇下一係就嗰啲續約期，個個都續約期啊，冇錢續啊，咁樣嗰啲。係啦，你譬如其實 OKC 都會面對續約期啊，跟住都差唔多個個唔係都未仲好，佢哋而家其實啱啱好多都係3-4年、4-5年咁上下嘅，所以有好長嘅時間。起碼下一季仲有約嘅，大部分都。下一季仲有得打啦，至少就一定係。係啊。嗱，而家望翻下佢哋2025-26咧，其實要換約嘅人咧就唔多嘅，就真係如果去到有 team 佢哋冇球員係有 player option 啊，全部係 team option 嚟㗎。就係 Chet Holmgren 啦，Carson Wallace 啦。未 Jalen Williams 都係應該係換咗約嘅，已經換咗啦。OK，好啦，主力就係呢啲咯，其實都冇乜，跟住嗰啲都唔係主力啦。係啊，所以變咗佢哋真係一個好現實嚟講，就係一個如果我哋做打 NBA 打 2K， 你做 GM， 你最理想係見到好似見到佢咁樣嘅。係啊。即係佢成日就感覺係近年又冇連霸啦，即係佢係有條件連霸咯，因為佢冇嗰種。唔係，咁我哋舊年都話賽爾特人有條件連霸嘅，咁但係咁啊係有時連霸呢啲嘢就好講，你抽條籤咪你嗰期球員狀態嘅係咪先？唔係起碼佢合約上啦，即係佢唔會出現金塊嗰種情況啦。佢唔係金塊嗰種要即刻換血升散嗰隻啦，至少即係下年都有一定嘅競爭力，冇問題嘅呢個係，即係仍然即係西冠在望，睇下坐底要西冠嗰啲咁嘅位置嘅，仲係啦。好。你覺得開唔開心咧？咁樣點樣開唔開心法啊？其實場波我就睇得唔係幾開心，因為其實場波我覺得好辛苦。我係溜馬 fans 啦，就唔係話因為溜馬輸波就唔開心。但係咁樣輸波傷咗，即係就係就揞住咁樣咯，同埋傷得咁金，即係好撚。即係傷得咁。好撚慘。唔係今年幾個咁啱都係0號球星，都係傷得突然間喺季後賽傷咗。Damian Lillard 啦 ，Damian Lillard 啦 ，Tatum 啦，係嘛？哈利波特3個都係0號啊。咁
咁啱嘅啫，我相信都係。咁影響即係溜馬咁樣搞一搞，即係反而影響都幾大就真。不過講翻場波，我會覺得係一嚟第一就係 Haliburton，即係由你見到第一節佢個瘋狂表現咁好，但係突然間咁樣傷咗咧，咁就發覺哎呀睇可以熄電視啦，即係睇有種嗰個感覺。即係睇有種嗰個感覺。第二就係、場波斷續咗太犀利，我覺得呢啲哨子太多。我唔知嘅，當然啦，球證嘅判斷就又唔係有咩大問題嘅，我又覺得，但係好影響到個節奏咯，變咗係，即係令到我睇 live，尤其是我呢半夜睇 live 嗰啲，一個唔覺好容易就瞓着咗啦。通常第七場係咪都係會係犯規比較多嘅？即係大家都鐵血防守㗎啦嘛。嗱，我而家你即刻問我咁樣 recall 咧，湖人當年同賽特人嘅第七場係都多哨聲，但係未至於去到即係而家咁樣樣，你覺得個節奏好斷嘅。係啦，呢個憑記憶啊，唔係好憑感覺。係啦，係啦，真係憑感覺係真係同埋哨聲好多。因為而家嗱，當然啦，你而家教練係有呢個挑戰權啦，即係可以 challenge 某啲嘅 foul，到底佢係唔係真係 foul 啊？到底邊個出界啊之類？而家教練係多咗呢個嘅挑戰嘅權利，以前係冇噶嘛。嗱，呢件事喺一個方面就係佢可以揾翻啲公平性喺度，但係同一時間就係因為你要做呢啲咁樣嘅 playback 咧，你會慢咗好多，你會真係成套戲突然間斷咗好多，就係課球證要去睇播帶啦。呢件事真係有好有唔好嘅，係啦。咁但我講錯咗啊 ！Jalen Williams 今年而家係第3年約啊，即係佢下年係第4年約。原理上呢個嘅 off-season 佢係有權續約嘅，係啦。Rookie 約嚟㗎嘛，佢係嘛？佢係啦，我記佢做 Rookie 約，因為出 Holmgren 就應該就係 Holmgren 肯定係 Rookie 約啦，咪玩啦！舊年先入嚟，唔係佢第一年冇打啫嘛，係第3年嚟㗎啦，佢而家第三年，係第三年，係啊，所以佢兩個都要換約嘅。咁啊，雷霆就覺得下年可以喺度見得翻，都有機會啊！但係溜馬，我覺得機會唔係好大嘅，其實溜馬係真係一次閃過嘅機會，一道氣就一道氣㗎啦。嗱，溜馬而家今年個感覺咧，其實係我有啲令我感覺當年黑白入總決賽嘅熱火，即係而家個劇本其實同嗰年佢壯烈過熱火喎，好似佢壯烈過熱火。嗱，熱火嘅壯烈咧係嚟自於黑白，跟住然之後 dramatic 到就係東決賽贏3讓3再贏。而家就每一 round 嘅溜馬咧，其實都係有絕殺咁或者準絕殺咁滯。而呢一樣嘢就係令到我哋覺得今年嘅溜馬其實我唔係話佢俾人 orchestrate 得好好嗰種嘅 dramatic， 嗰種嘅 dramatic 係嗱，首先第一成隊波俾人係 underdog 嚟㗎啦。我諗賽前就算上季入到東決，你都唔會 expect 今年嘅溜馬係入到呢一個都係話佢一隊全攻型嘅波就冇防守，季後賽唔會成功咁樣。嗱，都係我一定會話㗎，因為我今年年頭已經講，或者我季初已經講啦，我睇好嘅係七六人、紐約人。咁但係呢兩隊就都唔得啦，因為唔係七六人、紐約人同埋呢個賽特人。咁再加騎士係真係季初爆出嚟，我先再講埋啦。呢4隊原本我覺得叫做有會係入到東決或者總決賽，咁我冇提過溜馬會入嘅，我都覺得會唔會上季其實係一個曇花一現咧？咁但係今年嘅溜馬嘅劇本，我用劇本呢個字，大家唔好話我係覺得成件事佢做出嚟。而係佢真係好刺激、好精彩，係全隊波俾人咁樣 underrated 啦，然之後睇死佢啦，每一 round 都有啲好驚喜嘅事發生啦。除咗個主角好勁之外，喺每一 round 都總會有啲配角行出嚟去 lead 到成隊波，然之後去帶動到隊波贏到嘅。呢一年其實好好睇嘅溜馬，係好有勵志嘅。係啊。
咁阿 Wing 咧，佢就應該講翻頭先 SGA 話 LV 男啊， SGA 有距離感同埋低調啊。佢反而似 movie star 咯，似舊時嘅電影明星咯，即係日會佢又你唔覺得佢好 social media 部嘅，即係好會似唔喺社似咩啊？交媒體。似唔似登勤啊？打波你覺得？即係又係好標準、好準嘅、好穩、好鬼穩陣又。好但係登勤個性格可愛啲，係嘛？出嚟嘅性格係登勤個性格可愛啲，即係好登勤起啊！你見如果用呢啲字眼，你登勤你見佢喺場外嗰啲有時有啲搞怪嘢，你會見到嘛？即係我哋話佢摸到震到俾你個頭篤咗嗰啲咁嘅嘢咧，你會有嘛？但係 SGA 連呢啲都冇嘛，就係好準、好標準啊！又或者咁講，登勤你係嬲佢唔落啊！登勤你嗱，我哋而家對比個打法嚟講，喂，鄧肯係佢，你知道佢體能佢贏你，佢偏偏體能唔用體能嚟贏你，佢用技術嚟屈你機，你係知道，喂，大鑊啦！好啦 ，SGA 今年嘅 SGA， 就算佢打到起飛，打到飛天，而家今年嘅全聯盟冇人冇乜幾多個可以同佢可以匹敵啊！我唔係話 Jokic 點樣樣，但係 SGA， 但我哋呢一個季後賽成日都俾人講殺負，大家會覺得佢成為咗一個奸角嘅時候，就係佢啲哨字聲太多，即係我早兩集我之前都有話，其實唔係好關佢事嘅，唔係即係唔係佢有優待，完全佢有優待，但係唔係淨係佢，但係個贏波唔係淨係因為呢樣嘢嘅。係啦，而點解佢有哨字聲？其一佢一個打法真係入攝入好多，佢入攝入嘅時候，咁呢個攞多又係翹手啊嗰啲咯，即係哈登嗰陣時咁咯，有啲都係好悶㗎，睇哈登打波有時都係。哈登就係一個好活天嘅人啦，哈登永遠都係嗰幾招，你知道佢出邊幾招，但係你永遠守佢唔到啫嘛。SGA 咪而家咁樣樣咯。類似 SGA 今年SGA 今年嘅中距離其實係有少少 old school 添㗎。係，但係真係好撚準，佢啲中距離真係屌。係，一睇到眼突突。你而家咁，我覺得佢唔單止中距離準咗，佢嗰啲失咗重心嗰啲變晒形嗰啲掟上去都準咗好多，熬撚曬骨，熬撚曬身體，熬撚曬，跟住就咁求其掟上去嗰下都入嗰啲，唔撚知點樣扭入咗嘅嗰啲，就係 SGA 啦。係啊，呢啲先激氣啊嘛，大佬啊，真係好激氣。呢啲先最激氣。咁啊，今場波嘅轉捩點就無可否認就係 Haliburton 就佢仲未正式公佈，但係應該就係呢個阿基里跟腱啦嚇。因為佢老豆講睇慢動作就好明顯啫，後腳彈一彈筋，跟住就攣低咗啦。呢個直頭即係睇慢鏡都睇到啊，睇到我都心寒。佢係一個冇接觸底下喺發力嘅期間自己趴低嘅，係咯，右腳咯，唔係啊，直頭慢鏡睇到彈一彈筋㗎，好鬼大㗎動作，跟住就攣低啦，唉。咁啊，哈利波特本身其實今個季後賽，甚至乎佢喺總決賽，其實原本我哋都係話佢係都幾多傷㗎啦，佢都係真係叫做拖住一個唔健康嘅身體嚟打呢個 final 嘅。原本嘅説法係話第5定第6場勝，甚至乎係原本話佢出唔到嘅添。上一場咯，就係打得好好嗰場。係啊，就係佢應該出唔到，但係佢都照夾硬出嘅。咁唔知有冇關係啦？因為你始終你有一個咁樣嘅傷，你咁高運動量，會影響咗其他肌肉，會唔會？呢啲真係本身個肌肉疲累，你體個肌肉承擔唔到，就會影響到嗰啲跟腱位㗎啦。開始係啊，係因為你發力㗎嘛，啲肌肉疲累咁就難搞啲嘅。好多都係打到第6、第7場，突然間一個抽筋，跟住就出唔翻嚟噶嘛。你譬如我都唔少，咪又係當年嘅 KD 咯，咪又係當年勇士對速龍嘅 KD 咧。當年嘅勇士其實係人都傷噶嘛，DeMarcus Cousins 傷，
Klay Thompson 傷，你點會估到去到總決賽連 KD 都傷埋阿基里斯腱嘅？咁又唔係估唔估到嘅，冇得估。嗰年唔係即係冇得估嗰年，咪嘅。嗰年咪就係即係其實佢哋運動員過度操勞啦，亦都去到總決賽嗰個強度再高咗啦，咁令到嗰個嘅肌肉或者佢哋自己嘅身體嘅負荷，其實去到個臨界點嘅時候，就會有好多個傷勢啦。其實今年嘅季後賽係我都覺得幾多人係傷個辛苦，係好多大星嘅傷喎。頭先我哋數咗而家係兩個嘅咁嘅喎。係啊，但係去到季後賽係今年係好似零舍特別多大星傷咯。我成日覺得係驚，我我覺得係驚，覺得係關嗰啲即係近呢10年嗰種即係以前覺得不可以做得到嗰種嘅急轉向啊，對膝頭個腳啊嗰啲骨佢負荷好撚大，尤其是啲高佬都要做嗰啲動作啊 ，roll step 啊，中鋒 roll step 啊。即係其實嗰啲做得多係即係賴嘢，同埋即係好標榜嗰種插低你啊咁嗰啲咧，咁變咗個個都好猛力咁樣去做，咁樣就咁其實就係容易賴嘢咯。咁但係而家又咁講，你阿基里斯都出得翻嚟打，咁樣又唔同咗嘅。咁以前阿基里斯即刻都收得 lead 㗎啦，都可以退休㗎啦，都可以。咁咪溜馬除咗 Harry Button 之外，其實今場波輸太多失誤就真冇錯。通常輸俾雷霆都係輸太多失誤㗎啦，呢個都係絕招嚟㗎啦。呢個都係絕招嚟㗎啦，但係佢嗰種，因為你先唔好講話第三節突然間俾人一輪點住，跟住勁多失誤，俾人拋離10幾分啦。就算喺第二節好多一開波無啦啦俾阿Ludo 啊 Jerry 啊進攻籃板啊、偷波偷波嗰啲其實我見佢哋打嗰陣時已經好辛苦先可以即係扯住平手咁樣嘅情況。其實下半節都覺得都難搞。下半節如果人哋再出力啲，再撳多你一下，嗰個問題係你見我覺得啦，即係溜馬喺 Harry Button 受傷咗之後，其實有少少暈遊嘅，直頭係講緊，尤其是一啲好基本嘅失誤，例如我有幾個印象比較深刻，例如TJ McConnell 過咗半場之後，俾人撳，即係俾應該係 Ludo 嚟，應該係俾阿 Ludo 抹住，跟住撳咗落角落頭，跟住俾人偷波，跟住一嘢翻轉頭啦，係咪好多？喺後場啱啱一開波第一下就已經俾人拍走咗啦，就俾呢個兩三次 Wallace 啊 Cason Wallace 係咁嗰一下你就知道，哇！佢哋都唔知點算咁樣，好似有啲心不在焉係咪？同埋嗰個，因為通常你見咁高強度對面咁高強度防守咧，其實你會嗌人話喂翻嚟接咗波先噶嘛，即係你做開波個你會睇到呢咁嘅嘢噶嘛，但係好明顯就一定漏咗咯。發生呢啲即係唔記得咗咯，開波個都見到佢行埋嚟就已經掟個波俾佢嗰啲咯，冇睇清楚嗰啲係有啲心不在焉嘅。一 Harry Potter 傷咗之後，成隊波係散散地嘅。一開始咁呢場就重點被招呼就史亞琴啦，就 Mark 到哇屌，真係黐身防守啊嚇咁啊！咁你 Harry Potter 都傷咗啦，梗係黐住佢啦。咁啊黐邊個啫？其實中間第3節尾有段就係 TJ McConnell 喺度力挽狂瀾嘅嘗試，咁但係有個小高潮啦，但係都係追唔到咯，冇啊！始終佢即係夾翻佢咁啊，又係冇啦，玩緊完。其他人 step up 唔到啦 ，Nembhard 啊嗰啲全部 step up 唔到，都冇辦法啦。即係你成隊波命中率都有比較低嘅，真係一個人點樣贏到呢度雷霆啊？好撚難嘅。即係史亞琴日又綁手綁腳，跟住連嗰啲Neil Smith 嘅球跟住冇影添，咁啊真係好難搞。啲3分又唔準，好難搞嘅。係咯，你 expect 應該可能呢啲咁嘅時候 Mathurin 可能射多幾球，入多幾球，跟住 TJ McConnell 可能有啲嘅控球 key 好啲嘅節奏，史亞琴個進攻上邊再侵略性高啲咁樣樣，
at least 要做到呢啲咁嘅位置先至可以同到雷霆有一拼嘅可能㗎嘛。但係今場即係我又唔係話好想 criticize 或者好想怪佢哋，因為佢哋本身就係咁樣嘅球員，你唔 expect 佢哋 TJ McConnell 變到 All Star 級㗎嘛，係咪先？佢有一兩場都變咗兩場㗎啦，其實 TJ McConnell 係啊，佢已經變咗兩場，你即係不能夠期望佢每場都能夠做到呢咁嘅事。用盡咗佢 quota 㗎啦，其實係啊。咁樣落幕就傷感啲啦，同埋下年就估計即都係直覺啦，係佢就比較難啦。如果佢再想嚟到所謂嚟到決賽，首先要睇翻哈利不停嘅呢個傷啦、康復狀態啦，呢啲都要大半年㗎啦。呢啲半年，不過啱啱有半年休息嘅。大半年啦，跟住 Miles Turner 續約又唔知點啊，續咗未啊？未續㗎嘛，係嘛？好似係咪？未續。應該又唔會點走雞嘅，爭在係睇佢中唔中意喺，佢又好似幾中意喺呢度咁喎。佢係咩㗎喎？佢係10年都喺度㗎咯，其實啱啱佢最近有個 tweet 就係話佢女朋友幫佢慶祝成為職業球員第10年啊嘛。係。跟住佢諗緊，成埋第10年有咩值得慶祝咧？又未攞冠軍，又未成，佢自己咁樣講嘛，笑死我！佢暫時就感覺佢其實都搶手嘅喎，即係嚇。佢年年都係嗰啲，係時候會去做湖人啦，嗰啲其中一個分子嘅。過去幾屆其實喺季中，即係今年其實應該呢一兩年。今年係打得最好㗎啦，今年。呢一兩年叫做最少交易傳聞嘅，因為你唔會 expect 覺得溜馬而家呢個 moment 會 trade 佢可以換攞嚟再 upscale 啲乜嘢嘅。過去嗰幾屆其實好多呢啲咁樣嘅中間會唔會 trade 佢啊，或者成我哋喺季中交易嘅傳言其實都有講嘅。原本嘅溜馬咧，其實喺 final 期間咧，佢做咗個冇乜太多人留意。但係可能對佢哋嘅組軍或者對佢哋如果喺哈利伯頓下季唔傷嘅情況底下咧，係可能做一啲補強嘅嘢，就係佢哋 trade 翻一個自己嘅pick 翻嚟嘅，就喺 New Orleans 嗰邊。咁你可以點樣理解呢樣嘢？就係話，因為你而家有呢個史立平條款啦，即係你唔能夠連續你唔可以將連續2年 first round 係啦 trade 咗出去啦。咁當然啦，你有張良計，我有爬牆梯，就而家好多人就唔係用將個 first round pick trade 出去，而係將嗰個嘅互換權 trade 出去。咁取巧咗少少，咁但係都佢哋攞翻呢個 pick 翻嚟咧。如果係要做補強咧，係有一個幫助喺度嘅。起碼你多個籌碼，你將一啲今年未必用到嘅嘢，即係個23號 pick，再加埋呢一個嘅你簽約權翻嚟，其實係冇乜作為嘅時候，你換翻個未來嘅籌碼喺之後嘅補強嚟講，其實係有作用㗎嘛。我諗你作為溜馬管理層喺連續2年 at least 殺到入東決，今年入埋 final，你唔會覺得下年係會冇作為嘅時候，你梗係會做翻啲嘢，你希望下年保持競爭力啦。直至到哈利伯頓嘅傷，直到今場哈利伯頓、阿基里斯嘅傷，你唔下年嘅溜馬可唔可以殺入到季後賽咧？都我諗難 play in 咯，係啊，即係當然呢隊波從來都係突破我哋嘅想像嘅，即係我哋睇死佢嘅時候，佢就會贏㗎啦嘛，咪又係同以前舊時嘅熱火差唔多咯，係啊，你唔可以睇好佢，你睇好佢未必俾到嘢你，但係當你一唔睇好佢咧，佢會俾啲驚喜你嘅。咁溜馬其實除咗 Miles Turner 啲主力嘅合約都係暫時都係穩定嘅，除咗 Miles Turner。唔係，我想講即係。溜馬呢幾年嘅組軍都係出色嘅，即係 OK 啊 ，Sky 林啊，跟住有 TJ McConnell 呢啲，好似係 undraft 嚟嘅，佢原本。唔係，佢76人嘅。佢係76人嘅 undraft，然之後就咁樣簽翻嚟。係，我咪話佢係 undraft 咯，我冇錯。係，我係話佢唔係溜馬 draft 佢嘅，但係唔係溜馬 draft，但係佢係 undraft 嚟嘅。其實 TJ McConnell 啱啱喺溜馬嗰頭1-2年係有少少唔知喺度做乜撚嘢咁樣嘅，有種感覺。因為其實佢喺費城已經都即係
即叫做打咗出咗名㗎啦嘛。我記得佢好似有年係嗰啲唔知啲 Still Leader 嚟嘅，我記得好似係，定係已經係流馬㗎啦，好似係。好似已經係流馬㗎啦。係咁，因然後為嗱，佢流馬佢喺七六人咧，佢有季係1.7個嘅，但係佢流馬咧最高個紀錄咧去到1.9個嘅。係啦。咁啊，然後就因為有幾年喺度唔知做乜咁樣嘅，因為流馬就又有少少唔知做乜咁啦。嗰陣時即係哈利波特未發圍之前，我哋成日睇住 Miles Turner 係一個中堅分子，加埋呢個沙邦尼斯㗎嘛。即係換走沙邦尼斯嗰下，我係有啲愕然嘅。你諗住點樣做落去咧？係因為嗰陣時打 point guard，佢即係永遠都係打後備 point guard 㗎嘛。嗰陣時係呢個好耐冇見嘅 Malcolm Brogdon 啊，係打主力㗎嘛。屌，係即係你都忘記咗呢啲人啦，其實都已經係啊。咁你見到佢嗰種執法，即係雖然同呢個 OKC 唔同啊，即係唔係放走晒啲星，換咗10幾個 pick 翻嚟，但係你見到佢嘅組軍其實都係似模似樣嘅，即係咁放走呢個沙邦尼斯，留呢個 Miles Turner 啦，跟住簽呢個史亞琴呢個簽啦，係好勁嘅，呢個係。呢個係真係好好嘅，即係好重要。跟住自己又培養到哈利波特啦，跟住又有 undraft 嘅 TJ McConnell 啦。其實佢個組軍其實一啲都唔簡單。你問我，我會覺得佢組軍比 OKC 更加合理添，因為 OKC 始終都係一個要靠 pick 嚟一個，即係唔係個個球員養得起㗎嘛。佢咁好彩就幾個球員都養得起，係咯。咁我覺得反而即係話，如果即係流馬嗰個組軍係，我會更加欣賞，比 OKC 我更加欣賞。唔係喎，更加現實啊！流馬反而我欣賞佢嗰啲係而家嗰扎，即係呢個季後賽彈出嚟嗰扎 Nesmith 啊、Nemhard 啊、Mathurin 呢啲全部係一啲即係唔係啲咩 Mathurin 好似比較高 pick 啲嘅嚇，即係第六 pick 嘅，但係其他嗰啲都唔係呢啲人咯，全部都係啲即係走漏眼人嚟嘅。咁但係又打底後備打下有幾好咁樣，咁啊呢啲就真係叫做自己養翻嚟，同埋即係仲有即係 OP Topping 都係即係已經冇人要嘅咁地步噶啦嘛，打到係啊。除咗入樽王之外，你記得佢啲乜嘢啊？OP Topping 嘅生涯前期。咁而家都叫做正常好好地打咁樣都幾好啊，唔錯。係啦。咁又其實咧喺呢個我真係有啲好似以前唔係咁噶，即係好快咁講一講啦。今日添啦嚇，總決賽之前咧，即係有單大交易啦，KD 啊，咁同埋早幾日仲有 Desmond Bane。喂，以前係咁嘅咩？決賽未等打完就吹人㗎啦咩？有但係少冇印象喎，真係。有嘅但係少嘅，因為一般都唔係，同埋佢最緊要佢每個 trade 都唔係細嘢嚟嘅喎。係咯。咁啊 Desmond Bane 換幾多 pick 翻嚟？你黐撚線嘅喎。嗱，我先講時間點啊，即係其實講 Desmond Bane 先啊。唔係，我講時間，我講交易嘅時間點啊，即係過去其實而家同個選秀大會其實好接近嘅，咁啊星期三就係啦，我呢度係啦。咁去到選秀大會其實好多嘅 trade，只不過大家而家個感覺就係因為總決賽同選秀大會可能近咗咧，所以變咗好似點解會覺得而家呢個 moment 會有 trade 甚至咁樣大 trade 咧？但係如果我哋先拋開呢一個係咪喺總決賽期間，我哋喺從選秀大會之前嚟睇，開始有 trade 其實係正常嘅。但係去到咁大嘅 trade 咧，你問我自己，我都唔係好特別有印象話係咯，喺總決賽之前咁樣好撚奇怪。唔係嗱，我個着眼，我着眼點係着眼點係 draft pick 之前係啦，係得嘅。但係總決賽期間咧，就大家會覺得有啲驚訝啫。係啊，嗱，點解今次會有呢個咁樣嘅 trade 啦？講 Desmond Bane 啊嚇，好快講佢。係啦。嗱 Desmond Bane 有呢個灰熊啊，終於就叫做散 band 啦嚇，要咁就掉佢魔術就換翻呢 KCP Cole Anthony
咁啊同埋咧有5個 first round pick 啊，即係有2個係 swap 嚟嘅嚇。咁樣咁啊，好多人都係話喂好貴喎。Desmond Bane 都值5個 pick，咁我 KD 點算嗰啲咁嘅嘢？嗱，即係灰熊舊年，我覺得成隊波即係嗰啲叫做最有職業態度係 Desmond Bane 嘅，其實成隊波即係。唔係，我覺得灰熊係驚喜嘅，大家唔好忘記灰熊係披煙分子嚟嘅。首先第一，第二就係其實都係因為炒咗教練之後，跟住Jenkins 啊係啦，炒咗教練之後先突然間成隊波嘅成績 drop 咗落去披煙，即係本來直頭係 pay off 分子添嘅，好長時間係咁，所以喺呢個時候搞呢個星散咧，拆隊咧，我係有啲詫異嘅。尤其是你將 Desmond Bane 一個咁好嘅，我又唔想講佢係角色球員，因為佢已經超越咗一般角色球員。佢應該係一個二當家或者1.5當家啦，我覺得佢係1.5當家添，佢2當哇！家啦。你擺佢高過呢一個呢個3J 喎。JJJ，我擺佢高過 JJJ 㗎，擺佢高過 JJJ 㗎。係咪啊？咁所以係有啲詫異嘅，真係。但係佢又價值就非常之好，即係的而且確價值非常之好，即係5個 first round pick 係咪？同埋 KCP 咁 KCP 亦都就咁睇亦都唔會差得過 Desmond Bane 好多嘅，我嘅感覺上唔係嘛，差好多。嗱 KCP 我就唔係咁睇嘅，即係你覺得5個 first round pick 好多，當然好多嘅，但係魔術而家係一個上升期，佢交出嚟嘅 pick 其實唔係好高價值嘅啫。我諗都係咁講。係啦，我諗最大嘅限制我哋舊年都唔會覺得賽爾特人啲 pick 好有價值㗎，但係突然間下年佢嘅 pick 就可能好有價值。係啦，除非你可以咁講嘅，呢個冇錯嘅，即係賽爾特人嗰陣時俾籃網俾賽爾特人嘅 pick 係冇價值嘅，嗰陣時冇，但跟住之後換翻嚟就雙探花啦，係啦，你可以咁講嘅。係，但係我哋亦都 predict 唔到魔術嚟緊會唔會有任何嘅大傷啊？即係 touch wood 講句 Paolo Banchero 今年都有多傷㗎，係咪先 ？Fred Warner 兩個主力。兩個老大哥都傷啦，直頭佢哋係啊，咁所以你問我佢哋有呢個風險嘅，但係佢哋個風險就係而家其實喺魔術嘅陣中1、2號位嘅得分手嘅能力其實唔高，咁你Jalen Suggs 好明顯就唔似係嗰種嘅得分手嚟嘅，咁佢哋而家放出嚟嘅都係呢一個嘅 KCP， 我覺得係叫做一個可以 wave 嘅一個叫籌碼啦，始終佢而家 KCP 可以用 KCP 係如果喺陣容上面有升級，你喺可以得到 Desmond Bane 嘅情況底下，你拋去 KCP， 而 KCP 其實之前係有試過都大傷嘅，亦都去到佢生涯嘅末期，其實個狀態喺比起佢喺湖人或者金塊嘅時候，其實已經係跌緊 walk 㗎啦。而家呢個 moment，我覺得攞佢出嚟其實係一個薪資空間啦，一個嘅止蝕啦，等等之類嘅嘢。咁Cole Anthony 本身我呢個魔術嘅揀翻嚟嘅 point guard咧，唔係特別好，但係我又 OK like 佢嘅人嚟嘅。我諗喺而家嘅灰熊其實都算多呢個叫做後備嘅 point guard嘅，因為我哋除咗呢一個 Ja Morant 係 Pippen 啦，跟住仲有日本仔啦，係啦，日本仔都喺度啦。咁其實佢哋係都多人嘅，咁我會話佢哋個籌碼換翻嚟係咪真係想做重建咧？其實自從灰熊吹走呢個 Marcus Smart 之後，我就基本上唔係好諗到佢究竟想點㗎啦。係啊，因為即係喺 Marcus Smart 當然 Marcus Smart 狀態係 drop 咗啦，咁但係吹走佢之後，你唔知佢係你究竟係想衝冠打入季後賽 keep 住好成績啊，定係解體？但係解體你又解得唔徹底喎，JJJ 啊、大 Jaw 啊，佢仲喺度，咁所以係件事係好奇怪嘅，我覺得。
我係未。阿渣哥冇乜市場啊，JJJ 反而有市場，不過 JJJ 又貴啊，係屌。係。佢哋兩個都 JJJ 續約，睇下續約續成點啦，或者先簽後換走咧，你唔知喎。其實而家不過 KCP 嘅沒落咧，其實都係某一種嘅意識形態，就係嗰個奪冠最後一個拼圖呢樣嘢唔撚 work 啊！即係冇得話一路冧莊攞佢嚟一路冧莊，去第二隊又冧莊，即係頭先講金塊啦，其實大家都阿 Bruce Brown 其實都冇撚咗影啊，其實都。照計成日都話啊，季後賽邊隊簽佢，邊隊簽佢，冇啊，冇撚咗影啊。今個季後賽直頭係冇存在啊，冇佢嘅存在。因為 3D 球員其實真係要好睇嗰個陣容嘅。佢哋拍落去總冠軍球隊，或者挑戰總冠軍球隊，佢哋有用嘅。但係佢哋譬如可能去到一啲叫做一線尾二線頭嘅球隊，唔上唔落 play in 啱啱入到 play off， 可能都未必穩陣嘅時候，你個作用其實唔大。唔係啊，我意思例如你話今年Bruce Brown 啊，就算季後賽都冇球隊招來啊，即係冇人揾佢。即係唔同咗，我覺得而家啲人諗嘢，而家唔係咁樣揾一個最後拼圖咯，可能係咯，咁唔係最後拼圖一定係 3D 嘅，另一樣嘢就咁啊，一定係咁嘅。另外喂 KD 係咪最後拼圖咧？咁樣喂 KD 咧就我呢度嘅今朝咧就 Blockbuster Trade 咧就去咗侯斯頓火箭啦，即係老師又中喎，我哋上個禮拜講咁樣喎。係 Jalen Green。加 Dillon Brooks 啊，再加一個 first round，即係今年呢個第10 pick 啊，咁啊，另外就有4個second round pick 嘅嚇，咁啊，去到哇啲 pick 已經去到2032年啊，唉，都唔知死咗未。一向都玩晒嘅啲 pick 就玩到冇得玩嘅。嗱上集我記得我講過話，而家係 KD。比起 Jalen Green 都係一個 upgrade 嚟嘅，我覺得。係嘅。係就係打咗幾多年啫，或者今季攞唔攞到冠軍啫？咁咪你就係搏1年咯？你嘅意思，即係你嘅意思，即係同我講，我搏1至2年。火箭今年而家同我講，係咯。咁但係我覺得個問題係，我好擔心佢哋嘅後場。我好擔心佢哋後場，因為你當然KD 能夠持球啦，但係你不能太操勞佢。個問題係不能太操勞佢。咁如果佢後場即係冇好似以前太陽有 CP3 嗰種調控能力嘅後場喺度咧，咁其實我擔心佢成為另一個太陽嘅啫，好坦白講。你話又燃燒咗佢，即係儲咗2個星，跟住又係變咗無限單打嘅，即係佢度成佢。佢而家真係爭個控場嘅，咁我覺得即係。係啊，所以就係一個好一級嘅控場啊，而家就係爭緊個控上官咯，同太陽一樣，係咯。嗱，上官可能佢哋節奏控制得最好嗰人嚟。係啊。你而家其實真係大件事。你望翻轉嗱，而家嗱。我先讚歎一樣就係火箭喺唔動用到過多嘅戰術儲備戰略儲備底下，去換到 KD 翻嚟，我覺得係成功。我係佢都會搏 KD 咯，即係。係啦嗱，橫掂嘅 Jalen Green 都雞肋咗咁耐啦，即係講。嗱，我其實我唔係好想話 trade 咗 Jalen Green 嘅，但係如果真係換到 KD，我覺得係一個無奈地接受到嘅升級。咁啊，升級嚟嘅，係啦，咁。亦都再加埋就係望住佢哋用到嘅籌碼乜嘢咧 Dillon Brooks。咁啊，佢哋真係要用到嘅真係有價值嘅人，可能係 Cam Whitmore 啊、Eason 啊、阿馬湯神啊。阿馬湯神一定唔會喐㗎啦，因為而家佢一定唔會喐到佢啦。咁你仲有 Jabari Smith Jr. 啊之類嘅嘢，其實冇喐到，其實佢哋仲有呢個空間。即係如果佢哋今時今日同我講，佢哋未來呢一個月佢哋要 show hand，佢哋要揾一個明星級後場嘅球員，將呢一紮人綁出嚟，係一個好有吸引力嘅籌碼嚟嘅。嗱，另外一樣嘢就係會係邊個咧？ Ja Morant 係咪？
會唔會係 Pippen 咧？其實反正貝洪華姓散啦。Pippen 都唔係星啊，係咪先？係啊，咁啊，但係 Pippen 舊年證明到佢做到下呢啲嘢咯。做到下同做到係兩回事啊！做到咁爭好遠㗎啦。咁佢哋仲有進步空間啊嘛。Pippen 仲細。唔係嗱，Pippen 而家嘅狀態，即係如果我攞翻流馬嚟比，佢係 TJ McConnell 之下，但係你 expect 嘅火箭嘅point guard 係有做到 Haliburton落少少咁上下嘅嘢嘅時候，你揾 Pippen 翻嚟，你揾佢真係好難食住啊 ！OK，咁啊，唯有 Lonzo Ball 嘅啫喎，睇下邊個上先嘅啫。Lonzo Ball 續咗約，冇得 trade 住，係啦。係咪啊？OK。係啊，嗱，冇得 trade 住。咁但係咧，火箭，我覺得首先第一 KD，因為始終去到生涯嘅末端，亦都最後一年嘅合約，佢換唔到嘢翻嚟，我覺得係合理嘅。換到 Jalen Green，我覺得係賺咗㗎啦，已經賺咗。其實太陽可能都會有好轉咯，我覺得。我未講完我就覺得太陽唔會有好轉。唔會有好轉啊！佢活力咗嘛？個活力嚟自於因為由一個30幾歲換咗個20幾歲嘅活力，而唔係嚟自出現咗戰術上面嘅活力。你望住佢哋嘅陣容 ，Devin Booker、Bradley Beal、Jalen Green， 全部係啲6尺4、6尺6嘅 shooting guard，冇乜太多嘅分波能力，打埋會撞位嘅時候。唔係啊，太陽個問題係你唔吹走 Booker， 你永遠都唔會翻身。所以我跟住就係話啦 ，Bradley Beal 吹唔走嘅前提底下 ，Booker 今季嘅吹走嘅可能性高咗好多，即係之前高啦，而家係高咗好多。因為你而家你見到你換得 Jalen Green 翻嚟，你一定係推倒重建嘅時候，你 Devin Booker 係壓撚咗 Jalen Green 嘅發揮空間，咁你只能夠就係吹走。你諗下，你擺3個功能性好接近嘅shooting guard 喺度嘅時候，其實出嚟嘅作用，我哋過去見到打雙位嘅成功嘅唔多，真係唔多。尤其是呢3個人最好防守能力嗰個已經叫 Jalen Green 嘅時候，你 expect 呢一隊波又會俾人打爆，係咪？又打無限 isolation， 係咪先？咁所以 Devin Booker 我覺得 trade 走咧，係可以合理預期會喺今季見到嘅事。但尤其是佢哋將一個6尺10嘅前鋒換咗翻嚟，做一個6尺4嘅 shooting guard，佢哋嘅陣容其實我哋過去一路都講，佢哋喺2、3、4號位嘅係個高度係完全不足嘅時候，你要望住你手上邊，你淨係擺喺 shooting guard 嘅錢，嗰幾個成個太陽嘅陣容加埋係俾緊1.8億出去，1.8億啊！隨時係貴過緊你流馬成。但係 Booker 好難 trade 嘅，大家都知道佢嘅底。即係如果你一個睇開波嘅人，自己都知道佢嘅底，佢唔係帶到隊。Booker 好難 trade，但係Bradley Beal 係 trade 唔到，係 trade 唔到。所以咪隊波只能夠繼續沉淪咯。係咯，隊波只能夠繼續沉淪咯，所以冇辦法。我真係唔係好睇好太陽。希望綠色會生性四唔會太沉淪啦，去到嗰度，我係驚呢啲咁嘅嘢比較多。我冇啊，我睇到呢啲咁樣，我已經覺得屌冇撚所謂啦，食撚蛋啦咁樣。我會預期兩隊都再會有 trade 咯。應該係嘅，照計就係。應該，尤其是火箭應該會有 trade 嘅，一定會。火箭仲有能力 all in 多一粒星翻嚟。如果佢哋嘅目標係呢2、3年嘅話，係咯。佢哋仲有籌碼，即係 FanFit。太陽又點啊？喺度半嗰啲叫咩啊？自我放棄。歐臭。勾到 Bradley Beal 夠滿約為止。係啦。咪等於即係我哋等到 Westbrook 好熟悉啊！呢種感覺。簽呢個老將底薪再打嘅，咁 Bradley Beal 如果簽老將底薪再打落去，咪開始有得救咯。好熟啊！Bradley Beal 回鄉嘅情況就係佢簽老將底薪，係咪？係啊，要等呢樣嘢咯。即係成日都即係巫師就最中意簽埋啲咁嘅，即係當年嗰啲Mitch Richmond 啊，就係咁樣啊。巫師嗱，你數落嚟，巫師簽咗幾多呢啲啊 ？Brandon Hayward， 跟住 Gilbert Arenas， 卡洛不勒唔算啦，跟住 Jamison 啊 ，Anton Jamison 啊。
嗱，Anthony Jamison 最後吹到嘢翻嚟㗎，我唔感覺，同埋佢打到尾期佢都仲有課交啊，我覺得唔算啊，係啦 ，John Wall， Bradley Beal， 跟住 Otto Porter， 啲對波嘅命運嚟嘅，你唔好再講，好傷心。所以而家 Marcus Smart 係無視咯。係咯，大家都唔知做乜。Marcus Smart 都喂唔係，Bruce Brown 而家喺邊度啊？我都唔記得咗。邊個 Bruce Brown 有一排喺溜馬㗎嘛，而家去咗邊我都唔知。哦，速龍啊，好似係。係。好似係速龍啊。唔係定 New Orleans 啊 ？New Orleans 咩？好似係速龍喎，點解我覺得係New Orleans 啊，因為Brandon Ingram 個 trade 吹咗過去嘅。哦，係喎。咁阿 Min 就話太陽應該會再換人啦，一堆 shooting guard 係啊。咁啊 Stephen Cool 就話冇隊沉淪得過爵士同埋黃蜂，爵士提都冇提過。唔好再提爵士啦，我哋唔想提佢住。阿 Min 就話啦，唔係佢唔想火箭再換人。有好多新聞嘅，都爵士有新聞話會 trade Paul George 過嚟嘅。係啦，再搭多個3號 pick。你個主語副語唔該講準確啲，我覺得係 Paul George 係被 trade 過嚟，唔係我哋好撚想 trade 佢過嚟嘅。即係呢個爵士唔係人哋話晒都叫做我沙啦。爵士唔係因為睇中 Paul George 啲乜嘢想 trade 佢過嚟，係人哋睇中你爵士嚇，即係嗰隊波冇乜人啊，有啲錢掉啲垃圾。跟住我過氣 podcast 佢升過嚟擺你度啫喎，攞你啲 pick 啫喎就，唔係攞 pick，話係攞食藥啊，幫你搞掂 Lauri Markkanen 喎，幫你食藥。唔係 Markkanen 係 Sexton 同埋奇拉神。哇，咁我覺得呢兩個，我覺得七六人呢個 trade 會好柒咯。我都覺得係啊，所以我係想睇到嘅，反而係七六人呢個 pick 嗱，我唔講我哋嘅 draft 嗰啲咩先，你就算你唔係 Cooper Flag 都好，你都起有冇有機會 Ace Bailey 啊，係咪先？或者 Harper 啊，你換翻嚟係佢跌咗佢換咗個三號 pick 換5號 pick 啫，佢都唔係跌好多。即係唉。個 pick 加埋落去嘅，但係如果你 Paul George 你執唔到 Markkanen 或者執唔到 John Collins 嘅話，咁就柒咯。John Collins 我都聽到有啲 rumor 嘅喎，好似最近嘅 rumors 係湖人想吹 John Collins。係咯，係湖人真係呢啲叫做咩啊？本死無大害喎。John Collins 都想，湖人就個都想要㗎啦，嘥氣啦。雖然 John Collins 嚟咗爵士係其實係打得好咗，但係你唔好忘記佢始終都係 John Collins。佢始終都只係一條大腸。John Collins 佢哋可能就係因為睇中佢運動能力，再加埋有一定嘅外線到內線嘅能力啊。係啊，有3分又可以頂下內線。咁不過我唔覺得佢哋應該要睇幾樣嘢，就係到底佢打 pick and roll， 佢做 roll 嘅話，佢同Luka Doncic 打唔打得起？因為 Luka Doncic 一定會想當佢 PJ Washington 咁用，可能少少。我覺得再望遠啲，當佢Amara Stoudemire。哇！你真係講得好聽。唔係 Stoudemire 嗰個動力強太多啦。唔係 John Collins 喺鷹隊期間係真係佢哋嘅目標係將佢變成Amara Stoudemire，當然唔得啦。OK， 當然唔得啦。一線鷹嗰陣。嗱 Min 就話唔想火箭再換人啦，佢話如果呢班波夾到 KD 已經夠打啦，當然要 trade 仲可以啦，仲有唔少 pick 喺手。Jalen Green 本身都唔夠穩定，咁佢話 Paul George 即係主力做 podcast 嚟㗎。咁啊，Stephen Cool 就話爵士收集埋啲同斷腳有關嘅球員咁樣，腳控啊，可能啲腳。咁全部咪高可唔可以唔好用呢個 terms？ 腳控啊，腳教。冇啊，今年爵士都係冇乜心機睇啦，你叫佢正經打翻波先講啦，唔係嗰種唔上唔落啊！
即係壞又賣唔到徹底，上又一定上唔到啲嘅球隊啊嘛。我直頭覺得係係佢已經學佢其壞實今年已經咗啊！壞到徹底啦，佢只係冇 first round pick 咁解嘅啫。學壞咗啊！佢冇第一 pick 咁解啫，學壞咗。佢學壞咗，佢忘記咗佢唔係賽爾特人。唔係就係我正想講，佢嘅 GM 咪就係賽爾特人出嚟，所以咪咁樣樣咯。佢忘記咗佢唔係賽爾特人。所以而家其實爵士除咗呢個 Lauri Markkanen 或者頭先我哋講嘅 Jordan Clarkson 或者Sexton 啊 John Collins 之外，Walker Kessler 都有機會俾人 trade 㗎。Walker Kessler 係最有交易嘅條件嘅人嚟。價值係啊，但係你湖人又好想要㗎，湖人永遠嘅湖人全下家係咪先？係啊，唉。但係湖人俾到乜嘢可以換 Kessler？唔知啊，個即係唔係中意啫嘛。湖人又同我講八村壘啊，唔好啦。唔係湖人嘅球迷係覺得佢哋攞所有嘅嘢，攞佢哋球隊任何嘅嘢可以換到嘢嘅，即係八村壘換到 Antetokounmpo 都得嘅。哦，係啊，而家話八村壘換 John Collins，佢哋咁講，好似係。嗱，論個籌碼或者論個價碼其實差唔多嘅，即係大家都係咁1500到2000萬咁上下，你攝多少少嘢啦。譬如你可能攝埋呢一個佢哋嘅熱火嚟嗰個 point guard 控衞啦，咁啊應該湊夠數嘅。咁但係爵士而家其實如果以重建為主要核心嘅話，一定會攞 pick 嘅。咁湖人係冇 pick 嘅。咁你攞啲乜嘢嚟令到爵士嚟？係咯，我點得到咧？即係我點解要你八村壘咧？我又唔係揾你做重心，又唔係乜嘢。咪係啦，係啦，呢啲先係重點啊！個 pick 先係重點嚟㗎嘛，湖人都冇 pick。唔係你呢嘢就俾pick，一係就俾一個真係第二啲嘢，即係補強嘅嘢我即係。Austin Reeves 或者係啦，我唔敢講啦，我麻麻地 Austin Reeves 嘅。咁但係你見到爵士嘅情況係中鋒同埋前鋒嘅位置比較重疊比較多嘛 Markkanen 啊、John Collins 啊、Kessler 呢啲打到三高啊嘛，佢哋唔係好需要打三高嘅，我發覺。即係如果唔係都唔係成日揾 John Collins 定中鋒位啊，貪 John Collins 快同埋貪 John Collins 有啲高有空間拉開到，有空間係拉開到。咁所以你俾八村壘我冇意思㗎，係咪先？又拉開唔到。情況又差翻落去係咪先？唔會係八村壘咯，係咯。你話湖人換 Austin Reeves，可能 OK，我唔敢講一定 OK，係啦。即係個前提要係可能係 Sexton 或者係其他神吹走咗先有機會想要呢啲咁嘅人咯。好奇怪嘅爵士嘅狀態其實。你話佢對波好差咩？又未至於，即係你逐個如果投完睇個個都。唔係真係咁差，唔係真係爛嗰啲，咁但係又唔湯唔水啊，係啦，又唔係打上去，又唔係乜嘢，咁你嘅舊年試咗啦，攤盡啦，都攞唔到頭三匹，咁就真係，嗰啲要攤嘅人啊，繼續都可以有藉口。佢話今年仲唔係我，舊年又唔係咁。唔係攞唔到當年嘅 first round pick 就繼續攤落去啊嘛。好似或者 pick 唔到啲好嘢，即係唔係好似呢一個七六人咁樣。你望下自己個 history 有幾多個 pick 係頭三個，真係。即係 Ron Williams 上一個係咪啊？係啊，好耐㗎。係啊，好耐。唔係喎，嗰個第三 pick 喎，咁啊。嗰個第三 pick 咯，頭三 pick 得佢咯，最高 pick 㗎啦，爵士連第二 pick 都未攞過㗎。有啲早估嗰啲人啦，係啦。跟住咪 Dante Exum 咯，第五 pick 咯，我印象中爵士嘅。仲有啲早估嘅，嗰個有個咩 Mark L 咩鬼，嗰個後尾去咗活塞嗰個，好似都係喎，係嘛？我唔記得咗啊。嗰個唔係喎，嗰個係活塞 pick 嘅喎，我唔記得咗啦。如果你再近啲嘅，可能即係我以即刻季中 trade 到翻嚟嘅咪 Derek Favors 咯，就第三 pick 嚟嘅都係。係喎，都係第三 pick。肥花喎，肥花而家去咗邊啊？肥花退咗休啦。退咗休啦，打得幾好嘅喎，肥花其實都。肥花其實幾好嘅，要佢過香港打咯。香港打咩啊？唔知啊，打甲一咯。打甲一啊，唉，咁啊，今集差唔多啦嚇，咁啊，我哋要好似好有嗰啲叫咩啊？
我哋好似好有代表性咁啊！咁我哋都喺度恭喜雷霆隊獲得今年嘅總冠軍。我唔講呢句嘢㗎。你問心 Jacko 講得出呢句説話咩？好，我嚟。你好唔我哋中意恭喜雷雷霆霆隊，希望佢下年可以繼續努力啊！唔係恭喜佢SGA 福有攸歸嚇。係啦今季咩啊？嗰啲大滿貫啊 MVP All Star 唔係佢，不過嚇即係咩？我已經唔記得咗啦。NBA Cup 係邊個贏啊？今年 NBA 級今年 NBA 級公鹿啊，公鹿贏，公鹿啊，係啊，咁啊冇。咁啊，即係今年佢係得分王 MVP，再加決賽 MVP 加冠軍啦。總之 SGA 你好自為之啦，咁樣係咪啊？嗱，作為前湖人前湖人球員，我一定會祝福呢一個前湖人球員嘅。係啊，我作為呢個湖人迷，祝福前湖人球員 Alex Caruso 係啦，係嘛？呢個真係祝福得落㗎啦。咁我都要揾啲藉口，我作為住喺加拿大嘅人咁樣啊，要咁啊。SGA SGA 加拿大隊加油！好多啊 Lamb 都係加拿大嘅，係啊，兩邊都有喎你。係啊，都幾多㗎，係。咁啊，係咁先啦，我哋瞓覺啦，應該選秀大會之後咯，揾機會約一集做啦嚇。係咯，星期六、星期日預啦，因為我哋都有啲嘢未講到嘅，譬如湖人同湖人嘅翼手，我哋今集冇講啦。同埋嗰啲嗰啲啊冇乜嘢講嘅。唔係㗎，我有嘢講㗎，我有嘢講㗎。大家去HBO Max 揾嗰套叫《Winning Times》嘅劇睇撚咗佢。係嗰度要。係啊，咁嗰度要。咁就係咯，差唔多啦。應該drop 前後應該都有啲交易㗎啦。如果 KD 呢啲都喐得，光咗啦。KD 呢啲都喐得就喐硬㗎啦嚇，翻嚟就喐㗎啦嚇。咁我哋收線啦。天光啦，我呢邊黐線嘅。拜拜。我翻工啦，拜拜。拜拜。